就話中國嗰陣時啱啱經濟開始發展啦，就話有一個女性係喺即係講過一句嘢，就話我寧願喺一架奔馳汽車裏面喊，都好過踩住個單車笑。有冇聽過呢個？都有聽過，原來唔止我聽過，即係都幾流行。佢嘅意思就係我要追求物質享受，就算係我得到物質享受嘅時候，我係唔開心，我都寧願要就好過我用一個簡樸嘅生活裏面過得開心。因為幾傻咧呢種諗法。所以咧揾錢其實真係唔係需要嚟嘅，係你想要嘅啫。即係當然，即係揾需要嘅錢係需要嘅，但係咧就揾多過你需要嘅錢咧，其實就係必要。嗰啲咧就會令到你煩惱壓力嘅來源嘅。所以咧，快樂係要從心而發。咁我就曾經做過一個展覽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喺2022嘅時候咧，就喺南豐紗廠，喺荃灣南豐紗廠就做過一個展覽。我南豐紗廠嗰個場地咧，仲大過呢個禮堂。咁就我喺嗰度擺咗啲作品出嚟咧，就係你而家見到呢啲，就係4尺闊、8尺高。每一張相，咁每一張相都係我出街之後用個傻瓜機周圍影嘅相。咁當時喺南豐紗廠擺展覽嘅時候咧，有啲朋友嚟問我，就話：哇！啲相咁大張，你擺完展覽之後會搬去邊啊？我話送去你屋企啊。咁佢就話：哎呀，我屋企邊有咁大啊？咁我話：如果你唔要，我就送去堆填區啊。佢話：哎呀，咁啊好可惜咯。咁但係都冇辦法㗎。咁結果咧就嘉道理農場咧嘅人咧就嚟睇我嘅展覽，又係問呢句説話。咁我話送去堆填區，佢就話：不如送嚟我哋度啦。佢話喺我哋嗰度擺展覽，但係佢話我哋嗰度咧就冇乜室內嘅場地，就要喺室外。我話得，喺室外仲好，因為我成個展覽嘅相咧，大部分都係大自然，而裏邊咧我加入一啲佛法嘅道理喺裏邊。咁而每一張相咧，其實係印咗喺個透明膠片上面，係透明膠片嚟。所以去到嘉道理農場嘅時候，透明膠片嘅特性咧就係佢會穿過去，透過睇到後邊嘅嘢咯。咁喺後邊嘅嘢係大自然，然後透明膠片亦都有反光，反光嘅又係大自然，張相又係大自然，所以成件事係融合咗喺嗰個環境，係好正。咁當時就搬咗去之後咧，就擺咗1年半。但當時因為仲係疫情嘅期間，所以就唔係太多人去睇咗。呢度有冇人去睇過？好嘢喎！咁如果未睇過嘅，想唔想睇啊？想，而家有得睇。咁咧就喺 YouTube 嗰度睇。喺 YouTube 嗰度，我就將2個展場嘅相。我都會有影咗少少，咁而家咧就係會擺咗上去 YouTube 度。嗱，如果就咁睇，你可能都唔知睇乜咁啊。咁但係咧，我係有導賞嘅，即係 YouTube 上面係每一張相我會講呢張相係影乜嘅，然後咧我將相帶出嚟嗰個意義係乜嘢。咁所以你去揾呢個喺 YouTube 揾常林法師心在自在咯，可能就揾到。咁當時我嗰個展覽咧就係叫做心在自在，就係因為而家嘅人好唔自在，唔自在嘅原因係因為人在心不在，就係好似啱啱第一張圖片同大家分享嘅，人係大部分時間都係人在心不在。咁禪修其實就係希望可以提升覺察力，我知道，咦我又唔知諗咗去邊啦，我即刻翻嚟，我又喺度碌手機碌到天昏地暗啦，我又即刻翻嚟，即刻停一停，又翻嚟。咁其實個意思就係咁。喺農曆年嘅時候咧，我哋通常係講咩啊？
恭喜發財係咁啊！但係通常而家咧就覺得恭喜發財好似好俗咁樣，於是咧就會話恭喜你身體健康，但係其實身體健康係夠嘅。而家今時今日咧，呢個情緒病係好大件事嘅，所以咧而家最適合講嘅就係恭喜你身心健康。咁如果你恭喜完人哋身心健康之後，嗰個人即刻身心健康，咁你咪好勁？係通常唔會噶嘛。咁所以咧，我就勸人咧就話：你見到人嘅時候，你如果想佢身心健康，你唔可以就咁話我恭喜你身心健康，因為係冇用嘅。所以你應該話我恭喜你早睡早起，多菜少肉，多啲禪修，佢就會身心健康。所以呢個就係從因着手。所以當然你恭喜完佢會唔會做咧？咁呢個係佢自己嘅選擇，但係起碼你提供咗一個好好嘅意見俾佢。咁先講身體健康啦。咁大家都聽過啦。如果你想身體健康，每一日要抽一啲時間出嚟做咩？做運動。咁咧，我聽講咧就話做運動咧就唔係話你喺四方城嗰度游乾水就叫做運動嘅。做運動嘅標準咧就係話應該要大約有半個小時嘅帶氧運動，即係話做心跳加速同埋出汗，咁先至叫運動咯。咁當然你上翻10層樓樓梯咁樣，都係一個適當嘅運動嚟。咁但係當然冇勉強。咁但係如果我要心靈健康，又要做啲乜咧？就係原來一樣係每一日都要抽啲時間出嚟，乜嘢都唔做，淨係坐喺度，或者企喺度，或者做任何嘢都得。但係你係注意自己嘅呼吸，淨係留心自己嘅呼吸啫。咁點樣可以令到你喺個過程裏邊咩都唔做，淨係留心呼吸咧？所以而家咧，我同大家一齊做一次啦。好簡單嘅啫。我呢張凳同你哋張凳差唔多，少少唔同。好，咁咧，不如我又攞張你哋張凳，因為同你哋係一樣嘅。咁大家嘅感受一樣，係嘛？咁坐喺張凳度練習嘅時候咧，我哋首先咧就係要平衡放鬆。原來呢張凳嘅設計好好嘅喎，好舒服嘅喎。呢張凳咧個設計就係令到你會平衡，因為咧佢呢個凳輕咧係好直嘅，然後咧亦張凳亦都唔係好深，所以我咁嘅高度咧，我都可以坐晒入去，個腰都係直嘅，而對腳亦都可以平放喺地下。所以我哋首先第一件事就係調整個身體，令到佢平衡放鬆。咁第一件事咧就兩隻腳平放啦。千祈咩叫做唔平衡咧？咁樣就唔平衡。雖然你以為咁樣係放鬆，咁樣就唔平衡嘅。即係你以為好舒服，但係其實原來對個腰咧唔係幾好，所以翹腳坐係唔好。於是咧平衡就係兩隻腳平放。咁然後你坐直個人，但係如果你已經本身係寒背，你就以為咁樣已經坐直咗喎。咁點樣先可以令到你知道自己係坐直同埋真係放鬆？我哋個方法咧就係兩手交合掌，然後交叉手指，跟住反掌向上。阿 Mimi 出嚟示範，因為咧我哋嘅深呼吸帶領嘅，示範就係兩手向上。咁你呢個時候咧，你就拉直咗自己嘅腰骨。然後跟住咧，再高啲，感受一下肩頸腰背嘅肌肉係咪都好緊啊？好啦，維持呢個姿勢，慢慢放翻對手落嚟。呢個時候你已經係拉直咗自己嘅腰背，然後你感受到肌肉好緊，
再放翻鬆落嚟，然後維持翻呢個姿勢。呢個時候咧，我哋因為拉起咗個骨架，你就有嗰個維持現狀，然後全身嘅肌肉都放鬆，但係個骨架係照樣維持翻嘅，所以你根本唔使用力嘅，你坐喺度。然後個頭，我哋平時因為用電腦啊、用手機用得多咧，個頭有少少咁樣，所以而家咧我哋盡量將個頭嗰個頸咧係貼住個衣領，一貼衣領你就會有機會昂高頭，所以我哋又要收翻個下巴。呢個先至係平衡嘅姿勢，好似將個頭如果冇條頸連住，你就擺個身體度，佢都唔會跌落嚟，咁樣先至係最平衡嘅姿勢。好啦，跟住我哋試下兩隻手就放喺大髀，然後個頭調直個頭，合埋眼。一合埋眼，你會覺得我聽嘅嘢清楚咗，我身體嘅感受都清楚咗。而家再感覺一下，身體係咪已經平衡放鬆呢？有冇邊個身體部分仲喺度用緊力呢？有嘅話，放鬆埋。雙腳平放喺地下，成個身體嘅重量就放喺屁股坐喺凳上面。身體調整好之後，我哋留意下自己嘅呼吸。鼻孔吸氣，吸入去肺部，再落到腹部，然後又呼翻出嚟。呢一種呼吸方法叫做丹田呼吸。通常喺我哋個人好輕鬆休息緊，甚至係瞓覺嘅時候咧，個身體係會自動用丹田呼吸嘅。但係當我哋有情緒起嘅時候，覺得有壓力、覺得有煩惱嘅時候，我哋係會用胸部呼吸，即係話呼吸嘅節奏會比較急。比較快，而且係好淺嘅。丹田呼吸吸入嘅氧氣比較多，氧氣供應喺我哋溶喺血液裏面，供應我哋身體嘅能量。所以如果習慣用丹田呼吸嘅話，我哋嘅身心都有幫助。如果你唔識得掌握咩叫丹田呼吸咧，就唔好理佢啦，只係自然呼吸就得啦。千祈唔好刻意去控制呼吸嘅深淺快慢。呢個時候，你可能腦裏面有好多嘢，好多念頭出現，通常都係一啲過去或者未來嘅念頭。千祈唔好企圖壓抑或
或者驅趕，因為咁樣做啲念頭會反過嚟更加干擾你。我哋嘅做法係知道有念頭出嚟，但係唔理佢。只要用心去感受每一下嘅呼吸，腦裏面嘅念頭會被自動釋放。但一個念頭走咗，第二個、第三個，有無數嘅念頭會跟住你。我哋嘅做法都係一樣，知道唔理，繼續呼吸。當我哋只係用心感受呼吸嘅時候，所謂嘅情緒、壓力、煩惱，其實都係會消失。一段時間之後，身體仍然保持平衡、放鬆，呼吸亦都係自然暢順。你嘅內心就會慢慢變得平穩、安定。OK， 而家可以慢慢擘翻眼。有冇人係第一次嘗試呢個練習嘅？都有咁多咩？因為我頭先望落去，好似全部人都練咗好耐咁樣。因為大家都坐得好定，咁而且咧喺個過程裏邊，我就可能我因為坐得低，我就見唔到有人係我一路講一路同意我嘅講法嘅。同意我講法係點嘅咧？就係、我一路講嘅。我頭先就唔係好講，起碼前面呢班冇㗎啦。咁如果其實佢係咪真係同意我講嘅嘢？其實唔係，因為佢根本聽唔到，佢喺度瞓緊覺。呢個練習個目的係提升我哋嘅覺察力，所以喺練習過程裏面千祈唔好瞌眼瞓，因為瞌眼瞓你就係冇覺察力。如果你喺練習嘅時候真係眼瞓咧，你就走去瞓，唔好逼自己練。因為當喺練習嘅時候，因為好多人會瞓咧，就係因為身體話俾你聽，主人啊，我好唔夠瞓，所以你應該回應身體話俾你聽嘅需要。咁你就應該要早啲瞓啦。所以點解我話喺新年嘅時候恭喜人哋早睡早起咧？呢個就係令到佢身心相安嘅方法之一。咁所以咧喺嗰個過程裏邊就係但係點解我哋坐喺度嘅時候會令到我覺察力會提升嘅？其實仲坐喺度啫喎，
乜嘢都唔做喎，又唔諗嘢喎，即係有嘢諗，明明有嘢諗嘅時候，我都特登唔理佢，翻返去呼吸。但係點解會練到覺察力咧？嗱，個覺察力點練翻嚟嘅？就係每一次你俾個念頭帶走嘅時候，譬如你喺度咁樣感受呼吸，咁可能兩下你就突然間有個黃色嘅 M 字出現，咁你就諗麥當勞，你都好耐冇食過啦，食咩好咧？咩巨無霸啦，或者飲可樂又好似唔係好有益喎，麥當勞都冇益㗎啦，你就猛諗落去啦。咁但係當你去到諗到，麥當勞都冇益，點解我會諗呢樣嘢嘅？咁你就即刻又唔好話唔需要話，做乜鬼嘢諗麥當勞啫？無端諗呢啲嘢做乜啫？你唔使咁樣嘅，你只要一去到話，我點解會諗咗麥當勞？你就即刻翻去呼吸，麥當勞就唔見咗㗎啦。咁跟住有個白蘇公就出現啦，咁就係 KFC。即係話有好多念頭就係咁嘅，總之你唔理一個念頭，第二個念頭有嚟，全部都係唔理，翻嚟，唔理，翻嚟。原來每一次我唔理，即係我一覺察到我又唔知諗乜啦，我即刻翻嚟，呢下就係成功嘅覺察練習，每一下都係。所以如果你喺個1分鐘裏邊，秒鐘都俾念頭帶走，咁你覺得自己好失敗咧？咁我話俾你聽，唔係，其實你係1分鐘裏邊練習咗60次成功嘅覺察練習，因為你每一次一走咗，你識得我翻嚟，每一次嗰個我翻嚟係可能係隔咗5分鐘之後，你諗咗5分鐘先發覺，咦，係喎，冇諗過。又還是係1秒鐘之後，你即刻覺察，即刻翻嚟，都係一次成功練習。所以咧，不論你坐得好定係唔好，都係成功嘅練習。就唔好話一定要話我坐得好定，完全冇受影響咁，唔係咁樣先至叫成功。因為你有機會咧，你覺得自己坐得好定冇受影響，因為你瞓着咗自己都唔知，咁樣就冇用啦。呢個就係身心健康，我哋係可以透過靜坐得到。咁樣令到自己嘅心唔好周圍走，咁樣令到心平嘅。點解身體都會健康？其實好簡單，就因為我哋喺練習嘅時候，我哋嘅身體係平衡放鬆，即係話唔會有交感神經出現嗰種肌肉繃緊又呼吸急促係冇咗嗰樣嘢。所以你個身體都會放鬆咗，因為我哋而家尤其是年紀大、機器壞嘅時候咧，係會有好多痛症，而嗰啲痛症好多時都係來自經常性嘅肌肉繃緊，又或者係姿勢唔正確。咁所以如果我哋喺每次練習嘅時候都係調整自己身體平衡，而又放鬆嘅話，你嘅身體健康就會有改善。我曾經即係過去嗰10幾年啦，我一路都推廣呢一個方法。咁我就發覺咧，如果全香港人都識得咁樣練習嘅話咧，有幾個行業咧就會少咗好多工作，例如警察，因為大家都心平氣和嘅時候咧，啲衝突係少咗好多。咁警察工作少咗之後，懲教嘅工作亦都會少咗，而學校教師嘅工作咧就輕鬆咗啦，因為冇家長咁多投訴，因為少咗怪獸家長。然後咧，啲學生亦都係識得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事，佢知道自己讀書係為咗乜，而唔係被逼嘅，唔係為咗屋企人，唔係為咗父母逼佢，佢自己知道自己點解要讀書。然後咧，教師亦都會輕鬆咗，因為教師會知道我點樣
針對唔同嘅學生，我點樣可以揾到佢，令到幫助係邊個？我即係面對唔同嘅學生，我點樣可以幫到佢去揾出學習嘅興趣？因為咧，而家今時今日，你再逼啲細路仔讀書咧，其實係好難。但係如果你揾到佢讀書嘅興趣，佢就會自動幫，佢會自動去。咁所以呢個就係令到我哋嘅國際能力提升咗之後咧，就可以比較容易身心健康。咁喺呢度咧就同大家又分享一個七佛通戒偈，就係叫諸惡莫作，眾善奉行，自淨其意，是諸佛教。個意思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令到身心兩安咧？就唔好做咁多衰嘢，諸惡莫作。即係惡嘅嘢咧，就總之係會影響其他人，影響埋自己，都係唔好嘅。咁咧唔好做啦。眾善奉行，善嘅咧就其實係令到自己好嘅，令到人哋都好嘅。所以頭先嗰個離苦得樂嘅個意思就係、你有惡事就會製造苦啦。你製造俾自己，你都製造俾人。你做善事咧，就會令到人哋快樂嘅。所以慈悲就係話慈就係與眾生樂，即係俾快樂人哋；悲就係拔眾生苦，即係令到人哋離苦。其實佛法佢講嚟講去，其實都係呢啲嘢。咁所以當你能夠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自淨其意。而個重點咧，呢四句説話嘅重點就係喺自淨其意，即係你個意念就唔會咁亂啦，就會清淨啦。而佛陀話俾我哋聽，我哋嘅意念本來就清淨，不過係因為我哋有太多顛倒妄想執着，於是咧就搞到自己咧就好煩、好亂、好多煩惱、好多壓力。其實係自己攞嚟，於是我哋只要我哋能夠諸惡莫作，眾善奉行，就可以自淨其意。而當你自淨其意嘅時候咧，你自然會諸惡莫作，眾善奉行。所以其實佢本身係一體嘅，唔係話分開。是諸佛教嘅意思就係諸佛嘅教誡，即係咁多個佛，其實都係教呢樣嘢，都係教你自淨其意。咁因為現代嘅弘法方式咧，如果你淨係講呢啲文言文咧，就有好多人係瞌晒眼瞓，又好同意你講嘅嘢。咁但係呢個唔得㗎嘛。咁於是咧，我就又講翻啲科學嘢，心理影響生理。當你覺得自己病緊，然後你去睇醫生嘅時候，我呢個咧係我自己親身經驗，因為我移民過去澳洲8年，我發覺喺香港睇醫生同喺澳洲睇醫生係有個好大分別。即係我當然唔係話全部醫生，但普遍醫生有個分別，就係香港睇醫生咧係攞好多包藥嘅。咁我有問過啲我識嘅醫生，我使唔使咁多藥？佢唔得㗎。如果我俾少啲藥咧，佢就去晒隔離嗰間㗎啦。因為隔離嗰間抵啲啊，要多啲藥啊。即係如果香港人原來係咁樣，咁我去澳洲睇醫生咧，係有好多機會咧係冇藥喎。睇完之後佢淨係話：你瞓2日啦，你平時多啲運動就得㗎啦。你係缺乏休息啫。即係會咁樣個，又或者佢只係俾一種藥嚟，就係你當時有咩 symptom， 即係你當時有咩病徵，咁佢淨係指一指你個病，有佢淨話埋俾你聽，佢呢個藥唔係醫你嗰個病，你個病就係要休息。不過呢個係等你暫時舒緩一下你嘅頭痛，其實你要瞓覺嘅，即係一種咁樣嘅方式。咁如果嗰個醫生你去睇嘅時候，佢話俾你聽，你唔使食藥㗎，你翻去瞓下覺就得㗎啦。咁你聽完之後，你係咪會放心？係喎，我
我原來唔係真係病，我知道休息得。咁你係咪好快都好快？但係如果佢唔講，佢只係俾一紮藥你，頭痛啊，呢紮藥，咁你冇咁快好翻過，因為你覺得要食藥，然後你又唔去休息，咁結果通常咧啲西醫咧都會用另外一種方式嘅，就係嗰隻藥咧好眼瞓，呢隻食咗焗住休息。其實唔係隻藥醫好你，係因為隻藥令到你眼瞓，所以你休息咗，咁樣醫好你。即係因為西醫嗰啲藥好多時都係用一種咁嘅方式嘅。好啦，咁身體健康除咗要做運動，咁都要注意飲食㗎，即係食啲健康嘅嘢啦。咁我成日都聽有人講咧，就話點解呢個世界上好食嗰啲嘢都係邪惡食品嚟嘅咧？因為嗰啲食品就係滿足我哋嗰啲貪嗔痴，所以就比較受歡迎。咁如果我哋喺食嘢方面都可以奉行分到需要同想要咧，就簡單好多。如果我只係需要食物，即係我需要療養我身體，呢個喺佛法裏面嘅食存觀都有講。總之我只係因為我要療養我呢個身體，所以我先至食。咁你就係需要食。咁你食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嫌三嫌四，即係你就唔會話覺得又唔夠好食，又冇米芝蓮嘅星咁，然後就個環境又唔夠好，因為你唔會挑剔嗰啲分別計較嘅嘢。咁你總之係有得食，你已經好感恩。而呢個食咧，亦都係因為咗身體健康，於是你就會食啲健康啲嘅食物。其實就係咁簡單。即係食嘢都可以係需要同上藥都會對你有影響，而身體食咗一啲對你身體有害嘅嘢咧，我哋係有個自然機制排翻出嚟，即係一係愛一係恨，即係對你有害嘅嘢你會排翻出體內，但係心理嘅食量，即係由眼由耳入去對你個人係有害嘅嘢咧。係冇機制排翻出嚟，佢會永遠喺你裏邊，即係喺佛法裏邊講就入咗你個阿賴耶識，係出唔翻嚟。咁所以咧，我哋平時知道身體健康，我哋要食啲好有營養嘅嘢。如果我哋要心靈健康咧，你要注意你睇嘅嘢同埋你聽嘅嘢，唔好係一啲負面嘅嘢，刺激你嘅貪嗔痴嘅嘢，但係好可惜，你哋嘅主人手機上面睇到嘅嘢，可能90%都係對你有害嘅嘢，但我哋唔覺，我哋就覺得幾好啊，幾好睇啊，可以消遣下我啲時間。但係你就唔知道，原來我吸收咗好多垃圾，好多對自己心靈有害嘅嘢，自己都唔覺。咁長此以往咧，你嘅心理健康就會有好大問題。咁講開呢一樣嘢咧，就最近日本有個專家咧，就發現人類有一個叫做手機失智症。請對一對，你中咗幾多樣？手機本來係我哋嘅工具，我哋先至係手機嘅主人。但好多時候，我哋好不自覺就俾手機做咗自己嘅主人。總之，佢叫你睇你嚟睇，係好不自覺。咁所以咧，如果你唔想有呢個手機失智症嘅話，真係要小心。咁，因為我喺過去嗰幾年咧，我成立咗一個慈善機構，就叫深呼吸。
咁呢個機構咧就會做好多令到人哋身心更相安嘅活動。咁啊，其中一個咧，我哋準備今年會做幾次，就叫做數位排毒活動。Digital detox， 即係佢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我哋會喺我哋同一啲唔同嘅酒店合作，就會喺個酒店嗰度有個空間。咁咧，你唔使錢嘅，你可以隨時入嚟，即係一定嘅時間之內。不過因為為咗控制人流，我哋會係公開接受報名先。咁你報咗名之後，你到時嚟喺嗰段時間裏面，你嚟晒，譬如話3個鐘喎，咁你3個鐘嚟晒又得，你嚟個零鐘又得。如果你嚟到之後，第一件事係交出手機，以後你入到嚟做乜都得，你入到嚟瞓覺又得，你坐下又得，行下又得。然後我哋喺裏邊會有一啲嘢俾大家，即係當然唔係話俾個電腦你上下網喎，冇呢啲嘢。總之入嚟之後就聽電話，唔睇手機嘅。可能我哋會有一啲 workshop， 即係譬如話聽下聲音波啦，即係嗰啲頌缽啊，又或者係玩一啲心靈嘅遊戲啊，又或者帶你嚟靜坐啊，或者係做下啲伸展運動啦，又或者淨係坐喺度睇下書，咁樣都得。喺一段時間，我哋希望提醒翻大家，原來你日常生活裏面，你只係要花少少時間去做一啲唔係上網、唔係用電子產品嘅嘢，你係做翻個人，而唔係機器人。就係咁樣嘅啫。所以如果我哋即係呢個活動咧，我一陣間會俾大家一啲資料，就係你點樣可以報到呢啲活動咧？咁禪修之後嘅生活係點嘅咧？就係你會識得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事。你同咩諗？如果我喺任何時候我都識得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事，我幾咁自在啊？係嘛？通常我哋好多時就係因為喺啲唔適當嘅時候做咗啲唔適當嘅事，所以先至有咁多煩惱。我好驚我會喺唔適當嘅時候做咗唔適當嘅事，於是我就有壓力啊。其實就係咁樣嘅啫。咁點樣先至可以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事咧？咁我自己其中一種做法咧，就係預鬆啲。預鬆啲嘅意思就係你要去出門去一個地方，你就預鬆少少時間。於是喺個路程之中，萬一遇到咩嘢，你都唔會好緊張，因為你仲有時間。同埋每一日朝頭早翻工翻學都預鬆啲。如果唔係，你每一日都唔肯預鬆啲嘅話咧，日日都係一個交感神經緊繃嘅狀態，日日趕，其實好辛苦。大家但係有記住喎，禪修嘅生活唔係等於慢，禪修嘅生活係可以快嘅。你有冇聽過老闆同你講呢單嘢唔使急，不過要快？呢句嘢好有禪意喎。急同快係兩件事嚟嘅，忙同埋亂都係兩件事。即係快而不急，忙而不亂，就係禪修嘅生活，就係喺適當嘅時候做適當嘅事。咁跟住又俾個古仔大家睇下嗱，呢個卡通片。大珠慧慧禪師喺晚年嘅時候已經係一位好出名嘅禪師，有好多人都會嚟向佢請教佛法嘅。有一次，有一個禪宗問佢：老和尚啊，你而家仲有冇修行㗎？因為佢覺得老和尚已經好勁，應該都唔使點再修行㗎。不過大珠禪師就話：有㗎。嗰個人聽到好開心，跟住就問啦：請問你用咩方法嘅咧？佢心諗呢啲方法一定係好好嘅，只要自己學咗就可以同老和尚一樣勁嘅。於是咧就好開心咁動起
俾對耳嚟聽啊！老和尚話：我覺得眼瞓嘅時候就去瞓覺，肚餓嗰陣時咧就去食飯。嗰個人聽到之後就有啲失望啊！切，呢啲嘢3歲細路都識㗎啦。大珠禪師就話：啱，3歲細路都識，但係80歲嘅老人家都做唔到㗎喎。點解咧？因為你哋食飯嗰陣時好多計較，瞓覺嗰陣時咧有好多嘢諗。食飯嗰陣根本唔係喺度食飯，瞓覺嗰陣時咧又唔係真係瞓覺，你哋都冇專心咁樣去做。做緊一件事嘅時候，又諗住另外嗰啲嘢。而家世界上大部分嘅人都係咁嘅，因為太過多妄想執着，所以生活同埋修行就唔相應啦。修行係要將啲妄想執着嘅影響慢慢咁樣減少。雖然唔使強迫自己，但係都唔可以隨便同埋偷懶。有一句話講：做嘢要快，但係唔使急。其實呢啲就係真正嘅修行。有冇人睇過呢啲故仔？啲故仔卡通片？其實而家咧喺 YouTube 上面已經有30幾個故事嘅，咁啊歡迎分享，即係話你上堂攞嚟教。即係俾啲學生聽，其實都有用嘅。不過其實呢啲古仔咧，多數都係講俾大人聽，即係細路仔有陣時未必知。咁但係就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分享方式。即係一將呢啲道理變成一個卡通片、一個古仔咁樣，就會有機會容易吸收。好啦，就係我哋點解日常咁多煩惱、咁多壓力，其實就係由於有好多情緒，呢情緒包括係憤怒、驚恐、不安、焦慮、悲傷，即係諸如此類。咁啊，所有呢啲情緒出現嘅時候，如果我哋識得停一停、深呼吸咧，其實就會釋放咗啲情緒。咁大家睇唔睇到中間嗰個字係咩字？係個心字啊！但係心字點解中間係兩棟嘅？合掌啊，係 pause 暫停嘅意思。咁點解我唔用四方直停咗佢咧？係因為我冇離開嗰件事，因為你直停咗走咗去，咁就可能係逃避㗎咯。咁所以我暫停嘅意思只係停一停嘅啫，然後我繼續處理。繼續處理嘅方法係咩咧？停一停就唔好停一停諗一諗，因為好多時諗係會越諗越唔開心，越諗越嬲，所以唔好諗啦。停落嚟嘅時候，只係用心感受呼吸，好似頭先大家嘗試過，用心感受呼吸，可能成件事咧幾秒鐘嘅啫。第一秒停一停，第2、3秒就係深呼吸一下，跟住嗰個情緒已經被釋放咗。如果你有練習嘅話，咁啊有好多人都同我講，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講就天下無敵，做就有心無力。咁點樣先可以有心有力咧？就係要練習。即係佢停唔到，係因為佢冇練習過，所以停唔到。所以要多一啲嘅練習。咁點樣練習咧？就一早一晚，好似刷牙一樣，寧可斷不可斷咁樣練習。因為喺呢個練習裏面，你會養成習慣。養成咗習慣之後咧，你日常生活裏面隨時隨地都會練。因為平時如果叫你一早一晚做10分鐘啦，其實即係話一早一晚其實加埋20分鐘。而寧可斷不可斷咧，個意思就係、就算你冇10分鐘，譬如你夜晚瞓覺嘅時候5分鐘你已經好眼瞓，就唔使練10分鐘嘅。你3分鐘已經好眼瞓，咁你就瞓啦。咁樣即係話每一日好似10零分鐘加埋，原來都已經有用。因為咁樣每日一早一晚咁樣練下，
你喺日常裏面咧，任何時間需要等候嘅時候，你都會用嚟練習。譬如話你要坐 lift，咁咧撳嗰啲尾嚟，可能幾秒鐘之後先知道嘅。咁你喺嗰幾秒鐘就可以練一練。落到地鐵，個班車嚟到，你企喺個閘門前面又可以練。你要排隊買嘢，咁一路排緊，未到你嘅時候，你又可以練下。原來每一日你加埋你嘅等候時間咧，可能幾個鐘都唔定，即係小數怕長計。咁本來咧，每一日你嘅等候時間，你係嘥咗每一日你嘥咗幾個鐘等候時間。但係從此咧，如果你有練習嘅話，養成習慣嘅話，你從此咧就係每一日有幾個鐘頭嘅練習時間。咁係咪爭好遠？所以係絕對值得做。咁為咗幫大家做咧，我哋就做咗一個 app， 就叫停一停深呼吸。咁呢個 app 咧，點解話係香港人嘅靜坐 app 咧？因為佢係講廣東話嘅。咁所以裏邊係有每一次打開呢個 app 咧，佢就會有一張相彈出嚟嘅。咁嗰張相咧就叫你停一停深呼吸。咁嗰張相咧就日日開咧都唔同嘅。不過因為我只係擺咗30幾張相落去，所以佢都會有機會重複。全部啲相都係我出街之後用個數碼機影。咁跟住第二張相再彈出嚟咧，又另外一張相喎。嗰張相咧就有句説話。我自己就因為之前係攝影師啦，所以我出街之後，我有陣時對於有啲感覺嘅嘢，我都會影低。然後咧，我將嗰啲相去同人分享嘅時候，我多數都會加句説話落去。咁呢句説話就中英對照，就係同你生活係有關嘅嘢。咁因為今日咧好難得，今日有個機會同大家結緣咧，所以我一陣間大家離開嘅時候，我都會送俾大家每人一張 postcard。咁又係張唔同嘅，不過當年又係得20張嘅，所以你有1/20嘅機會抽到你嗰張卡。咁嗰張卡亦都係有中英文嘅句子喺上面。咁呢個中英文句子呢張相出現之後咧，你見到下面就有幾個掣。咁嗰個掣咧，有啲係純粹計時嘅，有啲咧就係呢個語音導引。咁我就建議大家，如果你未試過，你第一次用咧，你就用語音導引。第一個語音導引咧係我帶，有10分鐘、15分鐘、20分鐘。咁開始嘅時候咧，就強烈建議大家先用10分鐘。其實頭先大家都坐咗接近嘅，即係好似唔好覺咁樣，但係其實都我諗又冇50分鐘啦，應該7-8分鐘咁上下，即係頭先坐咗。咁所以呢一個你只要日日1早1晚咁樣練咧，就對於幫助你有呢個提升覺察能力係好有幫助。咁當然，如果你聽得我把聲多，你都覺得有啲悶，或者係我講嗰啲嘢你都識得背啦，咁你又可以用其他嘅方式，譬如話有啲係頌缽嘅聲啦，有啲係海浪音樂嘅聲啦，亦都有啲係行雷落雨嘅聲啦。即係呢啲聲全部都係幫助你去練習。總之你計咗個時間，你 set 咗之後咧，佢夠鐘佢就會叮咁樣話俾你聽，夠鐘啦，練完啦咁。咁跟住咧，除咗呢個 app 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啲叫網上嘅課程，呢個叫自在生活禪。好歡迎大家報讀呢一個自在生活禪嘅網上課程。呢個課程嘅設計目的咧，其實就係想俾大家任何時間、任何地方，只要方便你嘅話咧，你都可以同我一齊面對面咁樣上堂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深呼吸大使周嘉怡。呢個課程咧，我會陪伴住大家一齊做練習。記得零可短，不可斷啊！因為咧呢啲網上課程係隨時隨地係單對單上堂嘅，因為我係錄影嘅，咁所以咧
你揸住個手機又好，電腦又好，就係我對住你講嘢，咁你跟住去做就 OK。咁你練習嗰啲地方咧，就係周家怡去示範咁。有啲人咧係喺練習嘅時候咧，係有機會係咁啊開咗電腦咁啊上堂咯，咁喺度上下嘅時候，咁突然間覺得有啲口渴，咁佢又去斟杯水啦。大概呢度繼續 play， 又去斟杯水嘅時候就發覺，咦我啲碗未洗喎，洗完之後，亦都一段時間冇 check WhatsApp 喎，即管睇下有咩，已經冇新嘅 WhatsApp 喎。不過又睇下 Facebook 有啲咩先，跟住咦我上緊堂嘅喎，咁我又翻去，咁我坐翻低，上完啦。咁佢當上完嘅咯喎。咁於是咧就有啲人係上完堂之後覺得，咦嗰個好似幫助唔好大喎，因為佢咁樣上堂法啊。於是咧我哋就幫大家嘅，為咗幫大家嘅關係，我哋而家咧就有個實體嘅課堂，咁就係4節，一個星期1節，然後就1個月上晒。咁啊，我哋每一個月推出呢個課程咧，其實都會揀一個唔同嘅時間，就方便一啲唔同嘅人。譬如有陣時係星期6嘅，有陣時係星期日嘅。你嗰個係星期6㗎，星期6朝頭早就係呢個月嘅。咁下個月咧，下個月我唔記得咗係星期幾，5月，禮拜6上晝。咁我哋有啲時候咧，又會係 weekday 嘅夜晚嘅，即係話你放咗工之後，因為有啲人星期6日佢方便，咁咪放咗工之後咯。咁所以有啲人星期6先得，有啲人星期日先得，所以我哋就輪流啦。即係總之每一個月開嘅課咧，都係有啲唔同嘅時段，就方便唔同嘅人參加。咁啊，so far我哋一路開課以來都期都滿嘅，即係參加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我哋5月我琴日問過就仲有位。咁所以咧，如果係大家有興趣嘅話，就不妨去報啦。即係你報呢個網上嘅又得，嗰個實體嘅又得。而網上呢個咧係全世界都有人用嘅，因為佢冇分時差，總之任何時候你只要上到網就得。咁所以而家好似除咗非洲之外咧，亞洲、歐洲、美洲、澳洲都有人報讀。好啦，咁跟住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個叫深呼吸之友。咁呢個深呼吸之友咧就係深呼吸嘅朋友啦，即係我哋個機構嘅朋友。咁就係希望可以有一個社群咧。我係會每一季咧度身訂做一個活動，係淨係俾深呼吸之友參加。譬如話影相啦，或者係插花啦，又或者係睇電影啦。睇電影都得喎，因為你睇完嗰套電影，我會精心挑選一個電影，然後大家睇完之後再一齊分享呢個電影究竟帶咗啲咩意思出嚟咧？你睇完之後有咩感受咧？你用一啲咁嘅方法去凝聚一班人。咁參加仲有咧就係逢星期6上晝咧，我哋有一個網上嘅叫做周六聽故事，就係有一啲唔同嘅人現身說法去講一講佢哋生活中遇到嘅嘢啦，然後會經過咗成週之後又改善咗啦，好多人生嘅經驗喺裏邊可以睇到。咁啊，逢星期6上晝又可以上。咁嗰個我有時都會去帶咁其實成為深呼吸之友咧，佢就係一個月捐嘅計劃，係每個月100蚊就已經可以參加到。咁其實100蚊喺今時今日嘅人嚟講咧，就有啲人就話跌都跌咗啦。咁你可能一餐飯就已經唔止100蚊。咁所以即係一個少少嘅金錢嘅佈施，其實就可以造就到我哋呢個機構去不斷推動呢一啲令人安心嘅方法。因為而家我哋嘅活動咧有好多都係免費嘅，就係譬如有一個叫區區有得唞，咁
其實就每一個禮拜四，可能係2區，可能係3區，就係、我哋會有一個地點，就有一班心福帶領喺嗰度帶大家一齊禪修，嗰、個都係免費。咁所以咧另外仲有一啲網上嘅大家禪修，譬如有一個叫做各地有得唞，嗰、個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個董事喺加拿大喺溫哥華，佢嘅朝頭早，即係呢度嘅夜晚，然後咧就世界各地唔同嘅時差，總之係嗰段時間就佢去帶，咁大家又可以去參與咯。咁所以有好多免費嘅活動，我哋都尤其是而家我哋去推動好多嘢咧，都係需要人力物力嘅。咁所以呢一個我就希望係可以叫集腋成裘，可以幫做出邊咧。除咗 postcard 之外咧，我哋仲有一本書仔送俾大家。嗰本書仔咧就叫做《佛門興購2》，就係禪宗嘅見地與修行。咁你睇到《佛門興購2》，你會想像，你第一時間你會諗到咩？係啦，梗係有佛門興購1啦。但係其實原來冇佛門興購1喎，咁點解會有佛門興購2咧？係因為有佛門興購，不過冇個1字。佛門興購咧，其實係我由94年開始接觸，即係開始學佛啦。咁然後咧就一路做到2009年去台灣出家，咁成件事到而家啦，而家就2026年啦。咁喺呢段時間裏面，我其實學佛嗰度咧係行咗好多冤枉路，即係有時即係你點解會咁嘅？又好似唔係咁嘅。於是我就將個經驗咧就寫翻出嚟，就出咗一本叫《佛門興購》，而嗰本書而家已經派晒，但係喺網上有得睇。咁所以你喺網上揾常行法師佛門興購，應該就會有個電子書出現，大家可以睇。咁呢本咧就今年先出嘅。咁因為我當初出佛門興購嘅時候，我冇諗住會繼續出落去。不過後來又發覺，咦，我自己係而家推行緊祖師禪啦。咁其實禪宗嗰一套係點嘅咧？係咪真係咁難明嘅咧？於是我就用一個比較淺白啲嘅方法去將禪宗嗰一套介紹出嚟。咁所以一陣間咧，你就可以睇到佛門興購2嗰本書仔。咁睇翻佛門興購咧，你哋就可以上網嗰度揾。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因為喺個過程裏邊，即係呢10幾年嘅弘法過程，成日好多人問我嘢嘅，即係可能喺 Facebook 嗰度留言啊，又或者係譬如呢啲咁嘅講座完之後問啊咁。所以咧，我就覺得我因為今年都差唔多㗎啦，咁我仲有幾耐答大家咧，即係唔知咯。咁於是咧，我就與時並進咧，就做咗一個叫做上林 AI 小幫手。咁咪即係話咧，如果你想問下我嘢，但係又見唔到我，你係隨時隨地上到網就得㗎啦。就呢個叫做上林 AI 小幫手。咁大家你有任何問題都可以問佢嘅。咁就唔係我親自答，但係佢係會用我嘅資料庫裏面嘅嘢嚟答。咁其實而家我都訓練咗佢好耐下，因為 AI 一個特性咧就係叻唔切。所以咧，如果你問佢啲嘢係我嘅資料庫裏面冇咧，佢就會喺出邊揾嘅，咁就好大件事啦。因為佢揾翻嚟嗰啲嘢唔知啱唔啱㗎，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制止佢啦。你唔好喺出邊揾。總之你話我都係嘅。有人問我嘢，如果我唔識咧，我話俾你聽我唔識，但我會揾，我會嘗試去揾翻佢。咁所以佢裏面答咧都係話，呢個資料庫裏面冇，即係希望係用呢種方法。咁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咧，亦都可以嘗試一下。即係你有任何問題，即管問下佢，睇下佢點答。嗱，佢嘅訓練模式咧就同出邊嗰啲 AI 有啲唔同。出邊嗰啲 AI 咧係會用盡辦法留住你，即係希望你越用得耐越好。但係呢個 AI 咧，佢初都係咁嘅，因為佢本身都係 AI 嚟㗎嘛，佢都係用呢種方式。但係我就同 AI 團隊嗰班人講，
我就話如果我答咧，佢問多幾問咧，我就叫佢唔好諗咁多，你練下先啦。於是咧呢個都會嘅。如果你問多幾問咧，佢都會覺得不如你練下先啦，就會彈一個3分鐘嘅靜坐俾大家。所以你可以試下玩下。好啦，跟住咧，我亦都係鼓勵大家咧，就做一個感恩日記。感恩日記咧，其實就係每一日夜晚臨瞓之前，你記翻今日有啲咩值得感恩嘅，你就寫低佢。咁宋慧喬都有做嘅。咁而家我哋聽下宋慧喬點講嘅。저녁에 자기 전에는 오늘 하루 감사했던 10가지를 적는 거를 5년을 했어요. 5년이요? 5년을 매일매일 했어요. 근데 처음 저녁에 10가지 감사할 것들을 적어야 되는데 한 개도 생각이 안 나는 거예요. 그래서 나 감사한 게 없는데 뭐가 감사하지? 한참 고민하다가 선생님께 연락드렸어요. 그래서 선생님 좀 쓰려고 하는데 감사한 게 생각이 안 난다. 어떤 기준의 감사를 적어야 되는 거냐? 라고 했더니 선생님께서 혜교야, 오늘 날씨가 좋은 것도 감사하고 너가 굶지 않고 밥을 먹은 것도 감사하고 너의 반려견이 건강하게 있는 것도 감사하고 그런 예쁜 꽃을 보는 것도 감사하고 얼마나 많니? 이렇게 말씀하시는데 진짜 머리가 띵 하더라고요. 그러다 보니까 이제 그 다음부터는 10가지 쓸 것들이 너무 많은 거예요. 이런 것들 소소한 거지. 네. 그러니까 항상 저는 거창한 감사만 생각을 했던 것 같아요. 근데 그런 소소한 것들을 감사하기 시작하니까 너무 많더라고요. 呢一個感恩日記咧，係會令到你自己咧每一日都瞓得安樂啲。咁當然啦，寫完感恩日記咧，我就建議大家就靜咗一陣先瞓覺。感恩日記寫嘅過程咧，其實你個人已經係冇咁亂㗎啦。即係當你去諗翻一啲值得感恩嘅嘢嘅時候，然後到真係瞓嘅時候，靜咗一陣，個好處係咩咧？就係會將我哋活躍嘅腦神經慢落嚟。因為通常我哋夜晚好難瞓得着嘅，係因為你個身體攰，但個腦仲係活躍嘅話，係腦好難瞓着。就算你瞓着咗咧，都會好多夢發，個睡眠質素就唔好。但係如果我哋喺瞓之前可以靜咗一陣先，俾自己慢慢沉澱落嚟，再瞓係好瞓好多。呢度有問題，慣性失眠，或者好多時都會失眠。OK， 其實失眠咧係有個方法好簡單。失眠嘅話，你就係要話俾自己聽，我瞓覺只不過係要休息啫。我唔係一定要瞓得着先至休息到。如果你有呢個諗法喺度，你可能就容易啲瞓。因為失眠嘅人好多時就係瞓着嘅時候咧，就會諗啦，死啦！點解仲未瞓得着啊？點搞啊？我聽日會好攰㗎咯喎！我聽日有個重要嘅約會喎，我唔可以咁攰㗎喎。咁晚喺度諗呢啲嘢，咪仲難瞓。咁所以最好咧就放鬆自己。個腦首先就係你靜咗一陣，令到個腦冇咁活躍啦，冇咁多嘢諗啦。咁你瞓喺度仲未瞓着嘅時候，你就唔緊要，我只係休息啫。就算我瞓唔着，我都有足夠嘅休息。咁你就會容易啲瞓着。當然仲有一啲工具可以幫大家，就係頭先講個停一停心嗰個 app 咧，係有一個 function， 其中一個靜坐嘅導引咧。就係叫做身體掃描。咁嗰把聲咧就我哋另外一位同事，就係一位臨床心理學博士，就叫張依黎博士。佢把聲好好聽，佢就會有10零分鐘係教你點樣由頭到腳慢慢將個身體放鬆。咁嗰個方法都會有幫助。咁如果你想，我都想趁機會我都學下英文啊，佢係有英文版嘅，即係廣東話版同埋英文版。好啦，最後咧就要呢個 QR code 咧，我哋希望大家可以影低佢，因為跟住落嚟頭先講過嘅嘢，網上課程啦，心急所有嘅活動啦，包括我話頭先嗰個數碼排毒啦，
嗰啲活動啦，另外話自在生活城嘅實體活動啦，其實全部都可以喺呢度上面揾得到。呢個就叫深呼吸學習空間。咁啊，影低佢隨時隨地都可以用得到啦。好，咁咧而家就我哋特登咧係呢個活動係到呢度係剩翻少少時間，就俾大家分享同埋發問嘅。咁請問有冇任何問題？你舉手，咁我哋咁同時咧就會係俾個咪你去講出嚟嘅。而家可以現場問，一陣間就問 AI。早晨法師，係咁啱我之前咧有睇呢個深呼吸 App 㗎，咁就現場學咧頭衣領嗰度咧，我覺得就清楚好多，咁就多謝你。咁我個問題係咧就我覺得靜坐咧就對自己有用啦。但係如果你屋企人咧有啲唔同嘅宗教咧，咁你大約見都好亂喎，即係個思想好亂啦，咁就點樣可以幫到佢？其實咧靜坐唔係一定要佛教嘅，就唔需要有宗教，因為有一位美國朋友叫做莊家巴斯，叫佢咧係喺幾十年前咧就嚟東方學咗禪修，然後佢覺得好有用，跟住佢翻到去美國之後咧，佢喺大學嗰度想推廣，咁但係佢明知道美國係一個基督教國家，咁如果佢推廣佛法咧係唔得嘅，於是咧佢就去宗教化，將呢件事就叫做 mindfulness practice， 即係正念嘅修習。咁於是咧喺美國嗰度就做好多，因為佢喺大學嗰度做。佢哋做好多科研嘅實證，就證明呢樣嘢有效。咁慢慢幾十年之後咧，呢個熱潮咧就過翻嚟東方。咁啲東方人咧就覺得，咦，西方人好有科研實證都發覺呢樣嘢有效喎，咁即係應該有效啦。咁然後就先至發覺，咦，其實原來係東方傳過去。咁於是就會多咗人去了解，即係其實禪修係咩一回事咧？咁所以呢件事係，如果你用西方嗰一個講法咧，咪冇宗教性。咁仲有咧就係我曾經係同一位天主教嘅神父咧係做過一個對談。咁佢個組織咧就叫國際基督徒默禱團體，嗰個就係做靜坐，係國際基督徒去做靜坐，所以根本係冇衝突，即係佢哋都有練習，不過佢用禪修呢個名，咁所以係完全冇問題。但係當然最好嘅方法就係自己做好咗先，即係當你自己練習得多，你個覺察能力提升咗，你變咗你同家人之間嘅溝通啊容易咗，你同人相處咧，人哋都覺得咦，呢個人好似有啲唔同咗喎，即係容易啲傾喎。咁佢就會好奇點解你會做得到？你會改善咗咧你人際關係。你咪話俾佢聽，因為我有做靜坐咯。咁嘅說服力就強。如果唔係你淨係得把口講咧，因為我接觸過有啲醫生啊，有啲心理學嘅臨床心理學家，佢都好鼓勵病人靜坐嘅，但係佢自己冇練，咁就冇說服力啦。咁但係如果你自己都有練就好唔同。其實呢啲例子好多，即係有啲人係直情練，即係話，譬如話我有個叫做攝影禪修營4日3夜，其實嚟緊7月初，我哋會喺饒宗頤明法會嗰度舉辦4日3夜，但係你要記住，到時係要收手機，4日3夜冇手機，唔對台聯絡。咁但係因為其中一個係電視台嗰啲導演嚟嘅，咁咧佢話佢平時翻工咧成日用粗口鬧人。即係好猛嘅，同埋咧每一日嘅工作咧做到6、7點都做唔晒。
咁佢參加完攝影成咗人之後咧，脫胎換骨，佢自己覺得嚇。咁跟住咧，佢翻咗工之後，佢後來同我分享，佢話我因為星期日離開個營嘅，跟住佢星期一翻工啦。佢話嗰班伙計人仲驚佢，即係平時佢講粗口鬧人都冇咁驚，嗰日仲驚。然後咧，佢話佢 lunch hour 已經做晒佢嗰日要做嘅嘢。嗰啲人點解會更加驚佢咧？因為佢唔鬧人。呢個就暴風雨之前嘅沉靜，係零舍驚啊嘛。但係佢真係冇鬧人喎，佢跟住都咁嗰啲人嗰啲同事就話：喂，你轉咗死性啊？你食錯咗藥啊？點解會突然間轉性嘅？佢就話俾人聽，因為我參加完個攝影師訓練，咁咪好有說服力咯。即係其實當然即係話不過呢個導演咧，我都佢參加咗都有超過10年㗎。咁我最近都有揾翻佢，我話你仲有冇練啊？佢話好老實講，通常我有事嘅時候咧就會練翻嘅，即係嗰輪唔係好掂，咁我會練一練嘅。佢話但我係咪真係日日都練咧？佢話其實就冇。咁好過，起碼佢都知道我呢輪唔係好掂，我會練下。有啲人真係翻去之後就唔再練，咁就打回原形㗎。咁所以自己做好，然後再分享俾其他人，係比較有用。阿司吉祥，想問下咧，就係我自己都會有禪修咗，即係斷續1至2年嘅時間啦。咁而且確喺情緒上邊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嘅，但我就會都會有個疑問，就係咁現實上面個問題仍然都係即係冇解決到㗎嘛？咁我哋又應該用啲乜嘢嘅心態去處理咧？多謝。嗱，禪修係唔會幫你解決問題嘅，即係譬如話你我頭痛，我就唔會禪修完就冇咗頭痛㗎。我有撐咗個瘡，冇禪修完就冇咗個瘡。即係因為禪修完冇咗頭痛係有機會，但係禪修完冇咗個瘡就應該冇機會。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知道啦，有啲未做完嘅嘢，我哋會連咗個 label 上，就叫做煩惱，叫做麻煩，叫做困難。如果我哋唔連呢個 label 咧，就只係一件未做完嘅嘢啫。咁所以禪修唔會幫你做完咗嗰樣嘢，嗰樣嘢未做完就係要去做啦。不過你係用咗唔同心態去做。如果有兩件事喺你面前，一件事就叫做未做完嘅事，另一件事咧就叫做麻煩嘅事、煩惱嘅事、困難嘅事。咁你覺得呢兩件事邊樣嘢容易啲做？一定係嗰個只係未做完㗎嘛。所以咧，禪修之後你就會知道，任何事都只係因為未做完啫。我只要做就會做得完，而唔係話我要去做一件好麻煩嘅嘢啊，好困難嘅嘢啊。禪修之後你就會知道，只係一件未做完嘅嘢，咁咪容易好多。就係咁。好，仲有冇問題？冇問題都冇問題嘅。OK。再次咧感恩常法師今日嘅慈悲開示。咁喺呢度咧，應該大家咧都有好多嘅得着。咁而家我哋有請校長代表我哋佛教智聯小學致上紀念品俾常林法師。祝願常林法師、校長各位來賓福慧增長，六時吉祥，身心安泰，家庭和睦。
接下來咧，我哋會有一個大合照嘅環節嘅。咁先恭請長龍法師咧可以喺中間嘅位置。可以坐前邊坐喺最後嗰啲。坐嚟前邊啦，得唔得？坐嚟前邊影相，可以坐嚟前邊影相。都可以真正應用到日常生活當中，學會用靜觀呼吸去安頓自己，喺忙碌嘅生活當中都能夠守住內心嗰份平靜同安穩。而家有請羅校長致感謝詞。好，咁啊，我多謝各位朋友啦。咁在座咧有我哋嘅家長啦，有各位街坊啦，係咪？咁咧其實咧我多謝常法師啦，因為咧其實喺學校嘅角度上咧，好希望有一個聚腳嘅，因為其實我哋理解到將軍澳區咧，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好希望能夠將啲正能量啦帶俾社區。咁亦都希望能夠一路承傳落去咯。咁如果譬如大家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嘅聚腳地咧，咁我哋都學校希望咧能夠有禮拜日嘅時間，約各位街坊啊、各位朋友啊一齊共聚呢啲位置啊，去學習多啲咧佢佛法嘅諗法啦，又希望更加咧又可以帶翻好多正能量翻我哋嘅社區度。好啊，咁咧係咪我哋有少少預告啊？嚟緊咧，我哋仲會有2場關於我哋何處覓心安啦，同埋素心安樂嘅講座咧，會有一啲善知識同大家去分享嘅。咁在座各位嘉賓咧，都可以掃描我哋中間大個嘅二維碼，睇一睇到時候有冇時間，有時間嘅話，都歡迎大家嚟我哋嘅學校去參與呢2場嘅講座。另外咧，我哋5月尾嘅時候咧，會有一個夜晚嘅活動，係咧水燈會迎佛誕。咁到時候咧，我哋會將有關嘅資料啦，透過 WhatsApp 咧去通知各位嘅。咁希望當天咧可以見到大家。咁咧，我哋今年學校咧5月21號上晝10點到11點半咧，係我哋學校嘅佛誕慶典。咁都好歡迎咧，在座每一位嘅同修咧可以到嚟一齊參與嘅。